大家好，好耐冇拍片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咧就今日咧就係12月8號。咁咧就今年嘅冬天咧，我就俾咗自己一個 project，就要冬天繼續種菜。我又想將呢個過程咧就拍攝落嚟，同大家分享，希望 inspire 到一啲朋友咧都可以冬天繼續種菜。咁我想將我呢個過程咧經歷咧就share 出去。咁就今日係第一條片，咁我陸陸續續會拍到我諗拍到3月中應該就可以完㗎啦。我最主要種嘅菜係咩菜咧？咁都係一啲內行嘅菜啦，就係白菜啊、菠菜啊，同埋呢個芥菜或者春菜啦。咁就主力係呢3種菜。咁我都會發少少菜心啦，啲夏天菜可唔可以喺冬天種咧？咁呢個真係純粹實驗嚟嘅嚇。咁至於呢個種植嘅環境咧，咁我就有3個部分嘅。第一部分我就有一部分咧就喺室內種嘅，另一部分咧就會喺呢個空間度種嚇。呢個喺個 deck 度種，有佢比出邊咧，我諗會低2度或者3度啊嚇，咁就唔會咁凍嘅嚇。咁跟住咧就有部分咧就喺出邊花園度種嘅。咁主要話種植嘅媒體係乜嘢咧？咁大部分咧都係用水耕嘅水培嘅方法。咁我都有好多設施啊，咁遲啲可以同大家介紹下。咁咧就係主要係用水培嘅方法。咁至於喺花園出邊種嗰啲咧，就會係用泥種嘅。咁就我喺10月尾咧，同埋11月初咧就開始發苗㗎啦。準備呢個 project 㗎啦。咁第一陣咧，我就會帶大家入去睇睇我而家個狀況係點樣。先睇睇我室內嘅情況啦呢度咧就係3台室內嘅助菜式水培系統。呢2台咧就勁少少嘅，就佢可以上網喺 Apps 控制嘅嚇。咁而家行入嚟咧，就係我一個客房啦。咁我將個客房嗰個淋浴間咧，就改裝成一個臨時嘅種植場啦。你見到啊？咁呢度咧，我諗有成200幾棵，可能300棵添啊。苗咧就喺度發展緊。咁咧呢度最大個surprise 咧，對於我嚟講咧就係啲眼燈。通常一眼燈咧就俾一盤植物啦，可能20零棵咁樣。咁我而家係用啲眼燈咧，就照住呢度大概200幾棵苗啦嚇。咁呢個要講講啲眼燈。啲眼燈有一啲好即係高科技啦，可以上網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可以 simulate 咧呢個太陽日出日落嗰個atmosphere 嘅。咁你都見到咧，呢度咧呢度大部分都係啲白菜嚟嘅。呢扎啦。同埋呢一盤咧，我諗都好密㗎啦。遲啲真係要將佢轉到一個大型啲系統啦嚇。咁呢啲都係白菜啦。你見到啲葉黃黃地咧，即係話啦，我下低嗰啲營養液啊，可能出咗啲問題。呢度出咗啲問題，咁我要去 check 佢㗎。咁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呢幾棵咧就係啲芥菜嚟嘅。咁又係黃黃地啲葉啦，咁我又要 check 下啲營養液有冇問題啦。咁遠一啲呢啲咧就係最近發嘅苗啦嚇。咁咧就呢度係有啲菜心啦，同埋菠菜嘅。咁我暫時冇空間去發展佢啦，咁啊，按佢埋一邊慢慢漚啦。
好啦，咁我就要出去睇睇出邊系統啦。而家呢度我諗有40棵度咧，呢扎咧就係啲芥菜嚟嘅，咁我係用泥種嘅，咁就遲啲到咁上下啦，我就要將佢轉盤，就搬佢喺出邊嗰度咧，喺出邊種噶啦嚇。我諗呢度有2個品種嘅芥菜喺度㗎嚇。咁頭先喺個室內種嗰啲芥菜咧，我就打算咧係用水種嘅。呢扎咧我就打算係用泥種嘅嚇。OK。嗱，呢度咧就有4個盤啦。咁我咧就你見到呢度上面有燈㗎啦嚇。呢度有燈㗎啦嚇。咁咧就我呢下都係擠營養液啦，咁呢度就有個蓋啦，跟住咧就好簡單咁樣就擠入去咁樣。咁呢個又係我啲設施咧，係準備入邊啲苗大咗之後咧，就搬佢出嚟㗎啦嚇。呢一個咧就我啲新嘗試嘅，就用呢個水培方法去種呢個蒜頭嚇，咁就未知成唔成功嚇。我有2個系統嘅，呢個啦啲水係深啲嘅嚇，呢個啦係用好淺水嘅。哎呀，斷咗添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啲又係水培系統嚟嘅嚇。咁我而家喺度發緊苗啦嚇。呢個又另一個水培系統。呢個呢度種緊啦。咁呢個出邊咧天氣係凍啲啦，可能佢生長得慢啲啦。咁我估計咧全盛時期咧，我都會用埋呢一台㗎啦。同埋啲芥菜嗰啲咧，因為大棵啊，可能都要用呢啲系統先可以承受得起嚇。呢一台我都會用埋㗎啦，睇個形勢。呢套咧都係另一套水培系統啊。咁就今次我就唔會用啦，因為我仲要起個防啊，等佢落雨嗰陣時，啲雨水唔好滲透落呢個系統入邊。咁呢啲咧就係加力嚟嘅嚇。咁我種過加力幾年㗎啦。咁呢個方法種咧係我第2年種嘅嚇。咁我呢度咧就擠咗啲芥菜啦嚇，就咁擺喺度唔理佢㗎啦，由佢嚇。咁啊經歷過零下1-2度到啦嚇，都冇事嘅嚇咁樣。咁生長得都唔錯嘅喎嚇。呢啲咧就係我悉心照顧嘅。呢個有盤嘅，呢個我就咁等喺度，有佢喺出邊理嘅。雖然就細咗少少，但係都幾靚啊，靚仔啦嚇。咁將來入邊嗰啲芥菜咧，我就會都係用呢啲咁嘅方法嚟種，咁就擺晒呢個位置㗎啦嚇。呢2棵咧就係我今年暑假嗰陣時種嘅芥菜嚟嘅啊，應該係8月尾9月，應該9月種嘅嚇。咁我留咗2棵嚟留種嘅嚇，咁就嚟應該可以收啲種子㗎啦嚇。芥菜係好鬼大棵。
呢一棵咧，呢就係我哋收種子用嘅。呢啲就係啲咩啊？蘿蔔苗啊！你見到啲蘿蔔啦咁呢度咧就係我用泥種嘅白菜啊，同埋呢個菠菜。其實咧就咁啊，經歷過零下1、2度啊，都冇問題嘅。呢啲真係收佢翻嚟食㗎啦，咁啊辣。好啦，今次嘅報道就差唔多啦。咁咧就希望咧大家將我呢條片分享出去啦，尤其是要鼓勵一啲咧人咧去冬天種菜。英國嘅冬天咧係好 depressing 嘅，咁真係要製造啲生命力出嚟嘅，所以揾個方法冬天種菜。咁啊，留意住我下一條片咯喎，拜拜。唔好走住。我用嗰啲產品咧同埋器材咧，大部分咧都可以喺呢個網站度揾到。咁如果你睇完個網站了解完之後，又想買嘅話咧，咁你可以根據網站入邊嘅電話咧，同阿蔡生聯絡，咁佢會俾一個好驚喜嘅價錢俾你嘅。好，拜拜。